嚟到格陵蘭嘅最後一集，我哋終於都去返一個格陵蘭人口最多、最貼近城市樣貌嘅地方。我哋除咗搭水上的士去咗一條被荒廢嘅村落之外，仲搭咗一程前所未有咁貴嘅的士，3至6秒跳1蚊。除咗探索神秘嘅村落之外，呢條影片嘅最後仲會同大家分享返所有實用嘅資訊。我哋究竟使咗幾多錢呢？喺呢個地方，其實呢，格陵蘭呢貴係貴在呢，佢同埋呢一樣嘢呢都係好重要嘅，就係呢，我覺得3個城市呢，去咗 Kangaroo Resort、Uluru Resort 同埋呢一度啦，盧克呢3個城市嘅天氣呢個感覺都係有啲唔同啊。盧克係好大風，大家可以睇下，我成個人係俾吹喐嘅經常性。見到前面嚟緊有一嚿 iceberg， 而家會暈死，唔好食咁多嘢喎，搞唔掂啊！燉，好死火啊！真係有少少頭暈。經歷咗成粒鐘嘅巨浪之後，嚟到一條時間好似靜止咗嘅村落，呢度只有曾經用嚟運送漁獲嘅軌跡，同埋呢啲對住雪山嘅小屋，已經係冇人喺度住噶啦。啲冰浮晒上嚟，好靚喎！呢度咧雖然咁細啦，呢個村仔，但係佢都有學校俾曾經喺度住嘅居民嘅小朋友返學嘅，同埋佢話咧政府咧係唔會再容許有新嘅房子喺呢一度起啦、興建啦，咁但係佢就都會想保留返以前啲原居民喺度住嗰啲屋仔喺度嘅，都唔會拆佢嘅，即係呢個廢棄咗嘅村咧都會一路 keep 住佢呢個原本嘅樣貌繼續喺度咯。仲有就係當其時政府逼遷原居民離開呢條村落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唔係咁願意離開，原因就係可能佢哋都習慣咗呢個漁村嘅生活，呢度嘅曾經嘅居民都係以捕魚為生，所以我哋一嚟到就已經係一個廢棄咗嘅漁工場。呢一間係呢條村落最有標誌性嘅教堂，佢除咗保留咗最原始嘅裝修之外，當原居民有需要返嚟舉行特別嘅宗教儀式嘅時候，呢間教堂依然會正常運作嘅。仲有就係呢條咁偏遠嘅村落，當時原居民有啲咩醫療事故都只能夠用直升機救援。盧克呢其實係格陵蘭嘅首府，呢度亦都係人口最多嘅地方。市中心除咗有地方打卡之外呢，仲有好耐都冇見過嘅紅綠燈啊！我哋上咗的士5分鐘都冇，而家已經要100蚊啦！你估8蚊？跳每3秒跳1蚊。巴士站好得意嘅巴士站，入邊呢個窿好似好避到寒喎。嗰啲釘嗰啲紙嚇釘到厚晒，一張釘完又甩，之後吹甩。係喎。喺呢度終於見翻好耐冇見過嘅高樓大廈，嚟到盧克一定記得要寄翻張明信片俾自己啊！希望唔會記失啦。好啦，呢條影片嘅下半 part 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地方究竟係咪真係咁遙不可及、咁難去呢？喺呢條片嘅最後就會同大家分享翻啲比較實用啲嘅資訊嘅。咁首先咧，無論你係香港人或者係台灣人咧，咁你去格陵蘭咧都可以有呢個免簽證嘅待遇啦。咁同埋咧，點樣去呢個地方咧？你一係咧就係喺冰島轉機，又或者可以選擇喺哥本哈根度轉機嘅。咁我哋咧就選擇咗喺哥本哈根度轉機。咁我哋喺嗰度咧玩咗2日，先至再轉機去格陵蘭嘅。咁我哋咧出發嘅時間咧就係7月頭啦。咁呢個時間咧就正係永晝嘅時間，就即係24小時咧都唔受呢個嘅日落嘅限制嘅。咁就24小時都係天光嘅狀態。咁如果大家咧都想咧去
都想永就呢段時間去呢，就可以喺6月至7月呢啲時間去啦。咁如果大家係想睇北極光嘅話呢，咁就可以喺9月至到4月呢啲時間去嘅。咁但係呢，我就唔建議呢大家11月至到1月時間去，因為都第一集講過呢，格陵蘭呢個地方冬天嘅時候呢係處於嚴寒嘅狀態啊。咁佢嘅天氣呢係可以凍到負幾十度嘅，而且大部分時間都係天黑嘅狀態，咁就即係好似冇乜嘢做咁咯，所以就唔係好建議呢段時間去。咁就分享翻少少永就嘅資訊啦。我哋喺 Kangaroo Resort 同埋 Elite Resort 咧都真係24小時係天光嘅，咁但係喺盧克咧我就見到佢係有天黑嘅時間嘅，但係就唔係真係100% 黑晒，但係即係又有天黑咯，唔算係真係，我就覺得唔算係真係永晝咁樣咯，喺盧克呢個地方。好啦，咁就嚟到真係總支出啦。咁究竟我哋究竟使咗幾多錢呢？喺呢個地方？咁呢個支出咧就唔計哥本哈根嘅使費，淨係計我哋喺格陵蘭6日5夜機票、酒店同埋 local tour 嘅價錢。咁就每人就係用咗噔噔。就係用咗港紙34,000零蚊左右。咁等等先，呢個價錢呢係因為呢本身我係航空公司嘅職員，咁我喺機票上係有折扣優惠嘅。咁但係呢，我嘅折扣優惠呢淨係用咗喺香港至到哥本哈根呢段來回機票嘅上面嘅啫。咁格陵蘭入邊內陸機轉機咧，同埋格陵蘭翻哥本哈根嘅機票咧，都係俾正價機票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咁樣計翻咧，我去 trip.com 度就以 Emirates 嚟做例子啦。咁我就見到大概香港去哥本哈根就係7000蚊左右啦，港紙來回。咁就如果計翻呢條數入邊咧，咁就你唔係航空公司嘅職員，冇任何折扣優惠嘅話咧，咁就大概係39,000零蚊港紙一個人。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地方都唔算係真係貴到好遙不可及嘅事嘅，咁都係會係即係 affordable 嘅。咁但係呢，其實呢，格陵蘭呢貴係貴在呢佢內陸機嘅機票錢啊，而且呢，佢嘅機票價錢呢都係好參差嘅。咁我就可以俾大家參考翻我幾程機嘅機票價錢啦，呢度係。咁就大家可以睇到咧，我係 Elite Resort 去盧克呢段機票咧係特別貴嘅，係6000幾蚊一個人。咁原因係因為我係好遲先買，我基本上係去之前嗰幾日先至買啊。咁所以咧就係非常之貴。咁我覺得佢哋啲機票就係越早買就係會越平嘅。咁同埋咧就有一個嘢，就同埋就係一樣嘢咧，佢譬如你 search 佢一個月入邊咧，佢係嘅機票價錢係可以好參差嘅，佢可以係由4000幾蚊至到8000幾蚊不等嘅，即係有啲日子咧，佢突然之間可能4000零5000蚊就有交易，但係有一段日子咧有8000幾蚊嘅喎個機票，咁所以咧你決定去邊一日去咧，就最好睇咗佢機票價錢先嚟決定，掂到邊一日平就決定邊一日去，咁去 arrange 翻嚟嗰個行程。咁就可能會慳翻啲機票錢，同埋如果你決定去咧，就真係要盡早買機票啦。又係有諗過搏用員工身份機票去上機，所以我先搞到咁遲先至買嘅啫。咁所以如果係你哋嘅話，就真係早啲買就穩陣啲啦。咁同埋去 city 同 city 之間咧係冇任何公路嘅，所以大家都唔使諗住自駕遊噶啦，係一定係要搭內陸機先至可以由一個 city 去另一個 city 咁樣嘅。咁同埋咧呢一樣嘢咧都係好重要嘅，就係咧佢哋內陸機咧係有時唔係好穩定嘅，咁就好似我哋 Kangaroo Resort 去 Elite Resort 咧，都 delay 咗差唔多2個鐘頭。咁我亦都見到其他機咧係有出現呢個嘅被 cancel 嘅情況嘅。咁所以睇翻咧，就算咧我哋夏天去啦，都會有啲天氣唔穩定嘅情況，而班機係搞到要被取消嘅。咁小事就係延誤啦，咁就最 worst 咧就係會被取消嘅班機。咁所以就大家去 plan 行程嘅時候咧，就最好就唔好咁緊湊，就最好要多翻1-2日留喺嗰個 city 上邊，咁就變咗萬一真係咧被cancel 咗班機，都唔會太影響你之後嘅行程先咯。咁因為咧我哋咧去到 Elite Resort 嘅時候，個 tour guide 都同我哋講，上一個星期咧好多機過去 Elite Resort 都取消咗。咁就算夏天去咧，都有呢一個天氣唔穩定嘅情況出現啦。咁所以我諗咧冬天嘅時候咧，呢個情況係會更加常見嘅。咁大家都有呢個心理準備。咁同埋咧唱錢上邊咧，我就覺得格陵蘭咧就唔需要唱咁多錢嘅，因為其實佢都可以用信用卡去俾錢。咁我哋就俾翻大家參考下，我哋唱咗幾多錢啦。咁我哋連埋哥本
半哈根嘅使費呢，咁我哋2個人總共唱咗港紙5000蚊左右啫。咁但係最後其實我哋都有1000幾蚊剩嘅，我記得。但係呢，我都覺得唔需要唱咁多錢嘅，因為嗰度都係可以碌卡啦。同埋呢，我哋係有喺香港唱定錢先過去嘅。咁我哋就喺香港嗰間小女孩度唱嘅。我就見到上環同埋沙田呢都係有分店嘅。咁當時我睇呢係個 rate 係唔錯嘅，都幾抵嘅。咁不過我就唔係好 sure，大家如果想知嘅話就可以去 fact check 一下咁樣啦。咁如果大家呢同我哋一樣呢，都係夏天去呢個地方嘅話呢，記得一定要帶蚊怕水。咁其實呢，嗰度有啲人呢係直頭會帶個蚊罩啊，即係 protect 住你成個樣，罩住你成個樣嘅。咁我哋就冇去到咁誇張嘅，我哋淨係買咗蚊怕水，我哋都覺得夠嘅。咁因為格陵蘭呢，無論你去邊個 city 呢，其實都係好多蚊嘅。夏天嘅時候係超多蚊嘅。咁尤其是你去行山呢，係不停都係會有啲蚊周圍攻擊你嘅。咁所以蚊怕水係一定要帶嘅。同埋即使你就算係夏天去呢，你都係當自己去一個冬天嘅地方就得噶啦。因為呢都係佢嗰度呢好大風啦，而且都係得幾度咁上下嘅啫，所以一定要帶羽絨啊、底衫啊、暖包啊，最好帶對手襪咁樣咯。因為我自己都冇帶手襪，當時我就當自己係去一個冬天嘅地方就得噶啦。咁喺城市入邊有冇得自駕呢？答案呢就係唔可以嘅，基本上。咁尤其是 Kangaroo Resort 即係冰帽嗰度呢，咁佢係一定要係 join local tour 先去到嘅。咁 Uluru Resort 呢，因為我哋睇冰河濱界呢都係要出海啦，咁都係 join local tour 嘅。咁但係呢 city 入邊呢係有巴士同埋的士可以搭嘅。的士我哋就冇喺 Uluru Resort 度搭，但係我哋都有搭巴士。巴士呢係可以用信用卡俾嘅，當時我哋係。咁同埋呢 City Walk 呢都係唔係好大嘅啫，嗰度個 city。咁步行都可以去到啲景點噶啦。咁而盧克呢一度呢，唔係唔可以自駕，但係我相信應該冇乜人會自駕去嗰個地方噶啦，因為都一樣係啦，有的士啦，有巴士啦。咁同埋呢嗰度我哋去嗰個島仔呢都係 join local tour 嘅。咁 local tour 上邊呢，我哋大部分嘅 local tour 都係 join 咗呢一間公司嘅。咁呢一間公司呢，其實佢係可以 book 埋住宿嘅。咁我哋 Kangaroo Resort 嘅住宿都喺呢一間公司度 book 埋嘅啫。咁就入到去呢，佢有分 Kangaroo Resort 或者 Uluru Resort，咁就睇下你去邊一個 city 就撳翻入去。揀翻你想要嘅團咁就得啦。咁唯獨是呢，我哋玩Uluru Resort玩獨木舟嗰間呢，就係用咗呢一間公司嘅。咁我都係非常之推薦嘅。咁因為呢個 tour guide 都係講得解得好詳細啦，而且呢，即係佢哋都令我好安心啊。我有延誤呢，即刻 contact 佢哋，佢哋都即刻覆翻我。咁而且又幫我哋影咗啲好靚嘅相啦，又幫我哋用電話拍片啦。咁所以係好信賴得過嘅。咁我都係勁推薦呢一間嘅。而行山呢，我哋就係自己去啫，就冇做，我哋就自己去嘅啫。就冇 join 任何 local tour 嘅。咁啊，講下咧，喺呢3個城市入邊咧，我最中意咧係 Uluru Resort。咁我相信好多去格陵蘭準備去格陵蘭嘅人咧，都會揀呢個地方嘅。我都係10級推薦。如果你哋係準備去呢度咧，就一定要去 Uluru Resort。呢個地方咧係俾我感覺好 peaceful，不論係人或者係環境上面咧，都係一個好 peaceful 嘅地方。同埋行山嘅景咧，即係我都中意去外國行山嘅。咁而呢一度行山嘅景咧係非常之特別，同埋係好靚，真係。我都好希望我自己可以10年、8年之後可以有機會再去多次。其實咁就如果你都諗緊去唔去呢個地方呢，我就覺得唔使諗啦，去啦！因為呢個地方雖然唔算係好困難啦，無論金錢或者體力上都唔算係超困難先去到嘅，但係呢，就即係，但係都係需要體力嘅。你行山啊，佢都係好大風啊，咁呢啲全部都係體力。咁趁你係仲身體健康嘅時候呢，就快啲出發啦！我覺得係一定係令到你好深刻，同你平時去歐洲其他地方睇嘅嘢係好唔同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可以自己有機會再去啦，因為呢，我喺 Kangaroo Resort 行嗰個冰帽，我係真係覺得好唔夠厚㗎。我係淨係行咗一忽仔咋，我就係揀咗一個5個鐘頭嘅 tour 咋。咁我希望可以即係咯，有機會可以行翻個 full day 嘅 tour 啦，係個。咁嚟緊我都仲有好多旅行片呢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如果大家呢都中意我呢條片，或者大家嚟緊都會準備去格陵蘭，有啲乜嘢想同我分享，或者有啲咩想問呢，都可以隨便喺樓下留言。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條片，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下俾你身邊嘅朋友，仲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就我哋下個國家再見啦，拜拜。